哋而家喺邊啊？行嗰邊啦。喂啊！我哋而家揾緊路啊，唔係斷估啊。我問過人咯。咁係咪一定啱啊？咁你做乜唔信我啫？因為你唔係一個可信嘅證人咯。咁點解你 Day One 要追我啊？因為我愛你咯，爹爹，我仲50年不變添啊！點解成日都係咁嘅啫？咩啫？即係我食生果，但係我唔食生果嗰啲加工製成品咯。咁你又食朱古力？我知你唔中意我屋企人。我淨係覺得我自己唔識點樣同人哋溝通咋。大部分香港人都咁諗噶啦，係咪咁講先？我唔係咁講喎，反駁一啲冇理由嘅人咧，係我一個自然嘅本能嚟嘅。咁請問你喺邊一間律師行執業嘅咧？你唔好再俾精神壓力佢啦。舊嘅唔去，新嘅點會嚟啊？喂，明白晒。哇！一定假嘅呢啲。蝦我個女。呢個 case 真係荒謬啊！我打算同呢一位識咗3日嘅 Mandy 小姐結婚。咁而家好開心。其實我冇想象中咁開心嘅。緣分嘅嘢係整定㗎，俾佢自己選擇。做乜要唔信我啫？我夠相信你啦。咁我即係唔使講嘢啦。離開其實真係好難，尤其是當原諒佢已經成為咗習慣。而家我張自思要向全世界公告，係你呂慧心教識我乜嘢係愛啊！愛。我覺得一個正常人嘅忍耐力可以原諒 hurt 佢嘅人77次。